Hello，大家好啊！琴日發生咗啲嘢啦，喺後邊發生嘅，我去翻現場啦，因為我屋企樓下嚟嘅。首先多謝大家關心先啦。就警察而家咧告咗我2條罪啦，一條就係冇買第三者保險啦架車，另外一個就係行人路冇合理辯解使用移動電源工具咁啦，咁就2000蚊保釋。5月16號再簽保釋，我再翻去報到咁咯。咁就知道大家嘅關心我，亦都引起咗好多嘅新聞出嚟啦。咁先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啦，又要你哋關心先啦。咁都盡量可以講嘅，都報翻俾大家聽，就係警察同我做咗個酒精呼氣測試啦。咁我就吹咗個0度出嚟啦。幫我做咗個毒品嘅測試啦，咁冇任何其他嘅嘢俾佢哋驗嘅毒品嗰啲冇啦，咁就然後隻手損咗啦，跟住個電話就碎咗啦，咁就大概件事就係咁多啦，啲資料我就希望係咯。嚟緊會有其他嘢俾同大家去接觸多啲啦，唔係淨係好似啲生活嘅瑣碎事嘢係咯，都搞到要上新聞，又要令到大家擔心，唔好意思啦，咁多謝你哋。